一個方法幫你提升勝率，好簡單，記錄你嘅下注，不論勝負。點解你要落注呢場比賽呢？你贏錢或者輸錢嘅原因又係啲咩呢？甚至乎你可以記錄點解你冇落注呢場比賽，而呢場比賽又為你帶來啲咩啟示呢？以下係我一場球賽嘅筆記。呢一場比賽我有睇直播，但係冇落注。歐聯比賽，飛燕諾主場對國際米蘭，亞洲盤主隊受讓1球。唔少傳媒都會預測飛燕諾可以主場不敗。咁受讓1球唔係非常穩陣咩？去到上半場40分鐘左右啦，飛燕諾都完全不落下風嘅，仲差啲入波添。我心諗睇形勢，主隊就算唔贏都應該輸唔到2球啦。直到上半場末段國米先入1球，下半場飛燕諾就變成一盤散沙咁樣，國米控制整場比賽，最後國米贏3球。惡咗3點，第一就係亞洲盤受讓1球真係唔可以買下盤嘅。其實本來我呢啲投注受讓1球嘅下盤都係好少買，通常都係輸多贏少嘅。睇見呢個盤路我知道根本就唔應該投注下盤。第二就係球隊質素分野會隨着時間去展現。即使上半場主隊表現唔錯啦，但係始終攻擊球員唔能夠將個波送入網，而國米只需要一個機會就可以入波。呢種質素上嘅分野導致主隊大敗，形勢都係會呃人嘅。第三就係唔可以盡信傳媒嘅，因為球評家嘅預測有時都會有盲點。以上3點就係我喺呢場比賽中學咗嘅嘢。後10年時間我係好少做筆記，但係做咗筆記之後加上不斷咁重溫同埋反思我嘅盈利就不斷咁樣慢慢穩定落嚟啦。其實我哋唔需要每場比賽都做筆記嘅。咁我通常會喺一啲輸錢嘅比賽會學到更加多嘅嘢啦。而筆記係需要不斷咁樣更新，因為球壇都喺度不斷咁改變緊啦。只有不斷咁學習同埋反思我哋先可以將個勝率推高。希望今日嘅分享幫到你，我係沙維，祝你贏錢。